大家好，周教練今次講一盤棋就係成人班學生嘅對局。咁佢行呢個咧雙三三嘅型黑棋嚟嘅。嗱，呢步明顯補多咗。去到呢度咧，繼續咧都係嗰句問題重複。而家咧一係咧就可以喺左上掛角，一係咧佢可以簡單咧做個壓制嘅，壓翻住啲白棋。咁白棋咧就算飛過嚟咯，向住喺厚嘅地方飛咧冇意義嘅呢啲。實戰去到呢度搶翻都 OK。嗱，呢個拆二又係太細。嗱，右上角三三，所以我哋咧盡量行翻啲高低配合，行翻個高位嘅拆三。嗱，呢啲咧就退縮嘅行法咧就唔鼓勵嘅，坦白講，因為都損嘅。嗱，退呢個肯定冇道理啦，呢個肯定班得嘅。方向問題，其實而家你睇翻咧，右邊好大塊地，明顯領先㗎啦，唔搏命為主。例如可以咧行翻個拆一咯。咁實戰呢度咧，佢搞錯比較大啲嘅死活概念。嗱，呢度咧注意二線食棋價值低嘅，尤其是個情況係白棋本身活得好乾淨，而家所以黑棋咧可能簡單咧做翻雙虎口。控制翻外邊咯，嗱，白棋想殺人都唯有咧再食嘅啫。咁但黑棋控制住外邊咧，盤棋更加輕鬆，係咪連成一片有埋潛力㗎啦？做到一塊空間出嚟㗎已經。嗱，呢個開劫咧個劫材同埋開劫方法有問題。呢度咧打劫要用雙打吃咧，係因為你下步提通佢係咪？即係話對面一定要係打落去個劫。咁例如舉個例子啦，佢打劫，你而家穿，佢應該只能夠咧直接燒劫嘅啫，可能接住燒乜都好啦。咁樣穿住咧有翻補償嘅。實戰呢度由於咧拎錯方法啦，咁對面簡單一接咧，發現打贏劫都冇用啦而家。嗱，呢個棋形熟練度問題，黑棋一定穿出嚟嘅，因為穿出嚟係先手，係嘛？上面嗰三隻棋咧。冇得唔理嘅而家。咁如果嗱講埋啦，穿出嚟嗱，當佢求其擋住啊，你接翻嗱，哪怕呢個棋形你發現啦，佢都仲要補棋係咪啊？佢唔補棋係雙打吃嘅呢度，佢補棋你爬角，咁活都大嘅呢度。嗱，實戰去到一個好細嘅兩眼劫活咧，係比較慘啲。我哋寧願咧暫時唔行咧，行其他地方㗎。即係上邊個拆二價值係大過去劫活呢堆棋。嗱，注意上邊係冇風險有個拆二，係咪啊？左邊咧你係打贏劫先至有得活。咁呢個咧注意翻呢個問題啊！打劫就當一半咯，我哋個價值。呢個有啲過分嘅，通常我哋直接班角算㗎呢度。嗱，咁你要見啦，多送一隻棋啦，其實結論嚟講等於。不過型咧又整齊咗少少，嗱，黑棋都仲 OK 嘅，白棋呢步明顯咧唔係棋嚟嘅。其實我哋話嗱，咁如果到黑棋去審視翻局面咯，連上邊個拆二都冇機會死，咁而家咧基本上只要即係中央啊，係咪啊？嗰啲棋輕輕地唔死咧，我哋盤棋都大獲成功㗎，算係。不過呢個次嘅位置要講翻嗱，呢度咧通常三目當中原因咧係因為白棋冇辦法咧。好有效、好靚咁補棋。嗱，舉個例子啦，白棋如果虎口，咁黑棋仲有咩啊？係仲有斷一隻嘅選擇嘅喺度。嗱，明顯見到一個打吃唔會有用嘅，因為而家斷咗外邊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人哋冇得揀嚟，所以人哋如果就咁補咧，你會有多一個先手嘅，甚至係嘛？咁行完一大跳咧，中間控制住㗎，白棋成唔到大空嘅。咁所以呢個次咧，三目當中。嗱，去到呢度咧就係輕重問題，照計冇可能咧咁大堆白棋都死，所以黑棋而家咧首先爭取嘅就係連絡問題。咁連絡有啲咩型可以行咧？例如行呢個，都係行個小飛連絡翻兩邊咧就最好噶啦。唔好諗住每一隻棋都夠，係咪？即係佢行呢啲食你喎，你而家咧再整型好乜都好，只要黑棋盡快定到型，確保自己唔死棋。盤棋非常好捉㗎啦。
嗱，好彩白棋都即係行得比較係緩少少咯。咁黑棋終於咧爭取到整形。嗱，依個唔好接啦，白棋成堆肯定活㗎，係咪啊？嗱，通常呢啲咧爭翻大飛算咯。嗱，咁後邊都係啲過場畫面嚟，一個叫做黑棋，總之中間大堆唔死，係咪右邊好大塊地咁啊贏㗎啦？嗱，咁呢盤棋就講到咁多先。